確實有一場乾過，再也沒法到如當初。其實良心清楚，如像摧毀溫室的猛火。我今晚呢期節目想用5首歌去總結人生嘅一個階段，相信有聽呢啲聲帶嘅朋友應該都會有類似嘅經歷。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心入邊會有一個被封存咗個世界，喺嗰度所有嘢其實都保持住一個好美好嘅樣，陽光、空氣嘅味道，甚至可能有人講一句說話，佢嘅語氣喺呢個被封存嘅世界裏邊，佢都會隨住現實時間真實嘅改變，其實所有嘢已經發生咗，但係佢唔知點解就係成為一個好獨立嘅存在。我哋成日都會追求一個結局，所有嘢係咪一定都要擁有先至係一個最好嘅結局呢？或者將最美嗰一刻咧變成你自己可以隨時去諗翻起嘅一刻，可能就係對呢啲記憶嘅一個最高嘅致敬。每次聽呢首歌咧，都會好動容。我唔知有冇朋友都會中意呢隻歌啦。嚟自 Super Moment 嘅風箏。咁我覺得我如果要做粵語頻道呢，咁基本上我都係會分享一啲同粵語有關嘅嘢啦，歌啦、電影啦、故事啦，或者好似之前咁樣我哋講嘅一啲好奇但係唔識嘅嘢啦。咁今晚主要我哋就係聽歌咯，帶咗5首歌俾大家，喺歌裏邊揾自己嗰個封存咗嘅世界。我哋嘅思緒總係會唔受控制咁樣闖入一個本來可以自己覺得可以嘅平衡宇宙。你會唔會曾經都喺夜晚嘅時候放任自己潛入去呢個平衡宇宙裏邊，放任自己去回憶一啲嘢，喺度不停咁樣假設，如果當初我哋可以點樣，我哋可以唔理呢樣嘢，唔理嗰樣嘢，去做自己中意嘅嘢。有冇人試過咁樣諗過？有冇人有勇氣每次諗完之後真係踏出嗰一步，不顧一切咁樣去做一啲嘢，好似呢首歌講嘅咁樣，及時行樂，洪家豪。最怕被人冷落，仍然祝你別離快樂，刻意找點寄託，代替抱擁你時光，避免該歡笑時沮喪，擔心氣氛急降，
傷心戲，怕無人觀看。人人勸我及時作樂，仍重溫你在場每幕，心裏溫馨說過，剩我原地向往。就當低溫症我難抵抗，美夢只能醒覺，想起這一刻你在他方，怎可能心安？如果我哋有勇氣可以貫徹及時行樂呢種精神，唔去理世俗沉重嘅現實，係咪所有嘢都會唔同晒呢？如果當時我哋選擇咗去擁抱，而唔係去鬥氣，選擇去講出心底嘅說話，而唔係去沉默，會唔會身邊所有嘅關係都會變得好啲呢？但係平衡宇宙之所以迷人，就係因為我哋自己其實知道佢係唔存在嘅。呢個亦都係令我哋好沮喪嘅地方。我哋終歸都要面對點樣一步一步咁樣行到每一段關係嘅懸崖邊，然之後自己親手拱自己落去。尤其係年輕嘅時候，同埋固執嘅嗰個自己嘅版本，係令到我哋將自尊呢當咗做愛本身，以為有啲時候灑脫係一種成熟，以為沉默可以作為一種答案。其實好多時候係我哋自己轉咗牛角尖，諗埋一邊。而跟住落嚟呢首歌，馮允謙嘅《Close to the Edge》，唱出咗嗰種罅隙邊緣嘅無助嘅感覺。我哋曾經都企過喺嗰度，眼睜睜咁望住對方，但係乜都做唔到。I wonder how we've gone astray, how we tried but couldn't keep the love we gave. Doomed from the beginning was a beautiful disaster all along. Close to the edge, to the point of no return. Close to the edge of a bridge that we both have burned. Hurts when we're apart, hurts when we're together. Pleasure with the pain won't last forever. Close to the edge, oh, what do we do? I push myself away, yeah, away from you. Using words as weapons and loving with deception. Prisoners of our own fate. Was growing deeper, now we're only left with shame. Tell me why we love so fearlessly, over bend and break. There's no one else that's left to blame. What's the use in holding on? What couldn't be said? Let's agree to disagree, that nothing ever comes that easily. Close to the edge, to the point of no return. Close to the edge of a bridge that we both have burned. Hurts when we're apart, hurts when we're together. Pleasure with the pain won't last forever. Close to the edge, oh, what do we do? And we're caught up in this perfect storm, blindly driving in the shadows, heading in the dark. We're bound to fall apart. No, we can't escape this crash and burn. And if our world should crumble down in pieces, the pain and love we felt, I won't regret.
close to the edge. Now we're up in flames, time to hit the brakes. Losing battery in this endless game. We're close to the edge. What do we do? I push myself away from you. 馮允謙本身係唱粵語歌嘅，只係我揀呢首，我覺得比較啱今晚成個故事線嘅串聯。當我哋企喺懸崖邊跌到粉身碎骨嘅時候，覺得應該都唔會再差啦啩。然後現實世界裏邊就會有好多嘅嘢會將你拉返嚟。例如，你哋有冇試過聽到自己好鍾意嘅人呢？佢要結婚啦，佢要開始佢新嘅人生，呢一種感覺係咪嗰一刻好似成個世界突然之間靜晒，跟住消失咗？你覺得自己好似唔知去咗邊度嘅感覺？呢個大家就覺得係故事嘅終點，係對所有前面我哋講嘅，你會以為喺平衡世界裏邊所有假設嘅嘢嘅一個最終嘅否定。話俾你聽，沒有機會。This is the end。但係有冇可能呢個先係你真正睇清楚自己內心嘅開始？例如呢種咁尖銳嘅痛楚，令到你反而更加可以相信自己嘅感覺。有一啲感情其實從來都冇因為分開而消滅，佢可以有自己嘅新生活，呢一個係一個事實，或者講即將發生嘅事實。但係你自己嘅內心係可以選擇用另外一種方式去保存你對佢嘅嗰種唔需要回響嘅守望。呢一首歌係我諗係一首好有或者介紹歌名啦，李幸儀，可惜我們沒有 The Next Episode。曾經的客課，曾經的興致和沉默的你，親昵到有點奢侈，能怎麼放手，能怎麼介意？離開只不過是應變措施。可惜我們沒有，從沒有，再沒有這個義務，挽着彼此散步，帶點糾纏和帶點隱瞞。風波明明沒權利，偏偏想毀約找你陪伴我，好不好？和你最終不會說到愛，而我最多哭到死去活來，留情是意外，無情別意外，你過後你生活，我會自己活改。這個義務，挽着彼此散步，帶點執迷和帶點傷痕，殘破的戀愛有沒有改好？可知我們沒有，從沒有，才沒有半點去路，困在這風波，從來沒權離開，怎麼追究？等你回望我，好不好？有咗前邊嘅心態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對告別呢個詞有全新嘅理解。跟住落嚟呢首歌叫做《如果我們不再見》，正正係因為
如果我們不再見，你可以毫無負擔咁樣去幸福。呢一份感情可以擺脫佔有慾，升華變成遙遠嘅祝福。愛呢個話題好大啦，未來亦都係好大啦。咁我哋未必需要一個結局咧去證明佢哋嘅價值。以後嘅事冇任何人會知，但係至少喺呢一刻，你知點樣選擇方式去記住同埋去守護你認為重要嘅呢一份愛，同埋你眼中嘅未來。別人亦很好，別人亦都很愛我，其實暗地一直怪他不似你，每晚唉聲嘆氣，夢裡看不見你，如何能和你就此不相見，有時還會恨，然後我有我生活，然後你再愛別人，如何能和你應了不相襯，有時仍不忿，如若要愛你是這樣靠天分，這世上除了我誰能愛你，除了共你可與誰熱吻。至少喺呢一刻，我知道我選擇帶住對你最好嘅祝福，同埋一啲屬於我自己嘅唔捨得，安安靜靜守望落去。或許這麼說，大家好過點，只恐怕你與我，終於也發現，恨那日那天不肯心軟，別人亦很好，別人亦都很愛我，其實暗地一直怪他不似你，每晚唉聲嘆氣，夢裡看不見你，如何能和你就此不相見，有時還會恨，然後我有我生活，然後你再愛別人，如何能和你應了不相襯，有時仍不忿，如若要愛你是這樣靠天分，這世上除了我誰能愛你，除了共你可與誰熱吻。如何能和你就此不相見，有時還會恨，然後我有我生活，然後你再愛別人，如何能和你應了不相襯，有時仍不忿，如若要愛你是這樣靠天分，這世上除了我誰能愛你，除了共你可與誰熱吻。5首歌送晒俾大家啦。最後呢，我都仲想引用一下一套我非常之喜歡嘅電視劇《瑪嘉烈與大衛綠豆》裏邊嘅一啲台詞。人與人之間最適當嘅距離就係適可而止，走得越近，感覺會越遠。無論你幾愛嗰個人，都唔可以太親近。喺天長地久之前，我哋要學識點樣分開。感情出現謎團嘅時候，我哋都會好想知道答案，但係唔係所有事情都有答案，唔係所有答案都係真相，唔係所有真相我哋都可以接受。好多年之後，大衛諗翻起呢碗粥，仍然記得嗰種澀；而好多年之後，
究竟佢身邊嗰個係唔係瑪嘉烈，根本唔重要，因為有啲傷口，無論繼唔繼續同嗰個人喺埋一齊，都係永遠唔會好。大衛選擇相信瑪嘉烈，明知道未必係真相嘅全部，佢都選擇相信，因為佢知道維繫一段關係最重要係信任。而且大衛明白，真話係需要勇氣先至可以講得出口。你擁有自己愛嘅人係你嘅福氣，但係有其他人同你一樣，甚至比你更愛佢，呢一種係佢嘅福氣。愛一個人只係想佢快樂，快樂由邊個製造重要咩？人唔會永遠一心一意，總會有一剎那會為其他人而動心，而其中一個心動嘅原因係佢令你勾起快樂嘅回憶。究竟離開需要勇氣，定係留低需要更大嘅勇氣？愛情係一場持久嘅考驗，要去到終點就要懂得回到最初，諗翻起當初愛上呢個人嘅原因，然之後說服自己繼續愛。念到什麼，愛遇到什麼，但又為了什麼？命運沒有若果，慾望若有後果，願望又要怎結果？誰願你表白，寧願我選擇，何謂錯？對過也能出錯，誰亦有感情，情亦有生命，停頓了，哪個會來找我？只因剛好經過。我可唔可以見你啊？我等你啊！愛一個人，愛到自己無能為力，可能係一種幸福。會愛上一個咩人，其實係冇得揀。道別未算什麼，復合又算什麼？但又害怕什麼？共聚越見越多，共住越愛越少，日後或要揀更多。誰願你表白，寧願我選擇，何謂錯？對過也能出錯，誰亦有感情，情亦有生命，停頓了，哪個會來找我？只因剛好經過。人與人之間最適當嘅距離就係適可而止，走得越近